數添，係得嘅。好。哦，都幾好睇支竿頭，我呢度都睇到。你都影下下邊好大堆跟咗上嚟，但係你行嚟好要先影到喎。好大堆，沉深些少啊，就得，最正，好大堆啊！一 zoom in 咗就 out full 啦。哇！咁樣拉竿都唔中，哇！有幾大堆，咁樣拉竿都唔中，唔得，一 zoom in 就 out full 啦。哇！好多喺度啊！哦，見到，誒追落嚟，追落嚟。哦，因為你開咗燈。真係撳掣唔夠你快手喎，老細。點咧？支竿咩評價咧？有 feel。支竿就落重少少會好，但係個人多翻少少感度冇問題。即係你兜一個圈咁樣讚自己啊！你竿唔夠人搭夠咁啦，係咪？呢個位冇乜流啊，可能外邊些少流緊呢啲位咧。發揮會更加好。OK 嘅，一支竿可以適應晒港內流緊流唔緊嗰啲場。我哋落你釣得太輕嘅，正常好多人都唔會釣咁輕嘅。拉竿，唔知有冇影到咧？拉竿嗰下。哎呀！堅實竿，但係冇頭先嗰隻咁誇張咯。點解咧？就應該坐翻架補光燈。係，我試下拆咗個膠套啦，會一定嘅補光燈一支。哦，果然係拆咗個膠套就好好多。我呢度睇支竿頭都真係 OK 喎，睇到嘢喎。呢度個竿啊，個細隻啊，所以可能支咁大咧。喂，衰啊！哎呀，新嘢得手，呢個土炮又得手。但係影唔晒應該嗰隻，係咪好似？製作咗呢個唔得咯，發光咯，得唔到咯？咁快走咗，唔知人搞乜啦。
又追到上嚟。大隻啲啲，但係好正，可能揀嘢食。唔正都唔得，大隻啲啲。講完，嗰頭就俾你做低咗啦。先用嗰支，佢就好呢支咯。你釣幾隻，人哋釣30幾隻，呢個唔關事喎，呢個人品嘅問題喎。隻屎都同呢支嘢咁撚大，佢都釣咗好多隻上嚟。啲死味，真係唔到佢嚟。個人感度太高啦，不夠流，不夠流。水都支竿好低，哦咪。佢有陣時你科內嗰下咪支竿更落咯，咪抽唔切啦肯定。係，我想影埋喺竿頭食你嗰下啊嘛，但係唔得，電話做唔到，唔係好影得好好。係你打晒燈係得，夾翻盞燈喺呢度，夾翻盞燈喺度。成日勾風啊！做咩自己抽甩佢啊？傻仔！成 Q 嘅勾風追唔到支竿頭。係啊，你做動作你就唔得啦。你照到好乾就得，照到好乾冇咁勾風嘅。唔知咧，一 zoom in 咧，你一做動作，一 zoom 就唔得，一 zoom 就肯定。唔係依支竿頭好睇，都勉強叫睇到，都影到。好正啊！呢度跳叉叉。哦，見到啊！食蝦喎呢次。跳叉叉都冚咗佢上嚟。哦，你換咗蝦仔。原來係雙公嘅。留嗰啲時間未夠翳，未夠熱。係要揀地方食嗰啲啊，即係點咧？又要翳又要熱，唔係，依家都好多，不過就唔係真係要睇區份。有啲朋友都釣好多啊！呢啲時候，不過睇區份啦。咁呢啲咁嘅熱門位咁多人釣嘅，有都算好啦。我哋以前啊，真係冇港內真係冇啲咁嘅嘢玩。其實嗰陣時都有嘅，冇人玩啫，冇人識玩嘅。舊灣仔碼頭嗰陣時，我哋釣佬嗰陣時都見過一大機大隻嘅浮晒喺度望住眼火啦，碼頭篤嗰度。屌，以前釣山蝦成日俾佢嚼咯。釣佬嗰陣時掟膠蟲又追埋嚟啊，其實都多嘅。只不過以前多其他嘢玩，你唔會釣呢啲嘢啫。咁啊係，你釣山鯉都未釣得掂，仲走去釣假鯉。以前真係多嘢玩，冇。依家呢個魚源缺乏之下，有啲啦，唔多啦，咁都叫多，好少噶嘞噃。你哋都係好遲先嚟啫嘛。係啊。我過嗰陣你哋好少啫喎。我過嗰陣你哋好遲嚟都俾你知道。其他人冇咩？佢哋我釣咗4隻咋。嚇？哦，釣咗4隻咋？你出邊咧多唔多啊？有一個釣好多啊，佢又好早釣啦佢。唔係。早，我好早釣嘅，到嗰度咧，我好早釣嘅佢，我好晏先嚟啊，所以冇得點釣我傾偈喺度，係啊，啱啱冇耐先釣。嗰陣見你哋傾偈，係喺度傾偈，我冇釣，啱啱釣嘅啫嘛，呢集。佢哋不停起，我哋都冇。哦，咁慘，但大隻喺出邊嗰啲，哦，都係細隻，同呢度嗰啲咁上下。嗰個都見唔到。好多人啊出邊？唔係，依家仲有一個。哦。加埋我哋之後，你哋都睇唔到喎，係又冇諗喎。嚇？唔使睇㗎，用隻手就 feel 到啦。手感就係代表一切啊。咁細隻。係啊，而家好多呢啲咁細隻。哇！點解有咩呢隻嘅嘢？呢隻大點咧？
切乾係反應良好係咪？拉晒乾，鼻鼻薄薄嗰啲細訊都攞晒，係啊 ，OK， 好，係啊 ，O game 又可以，按吊又可以，兩支頭芯任你玩啦，真係，一支杆按又得，出艇又得啦，唔使煩啦，搞掂晒，一支搞掂晒，有大有細啦今晚，哇爆，喂長過個兜啊，點搞啊你話？爆箱喎你，入咗箱啦嗰啲，頭先吊嗰啲成大兜，係咪先？依家就繼續。依家落緊咁輕蝦，可能未必好大個信。即係視覺效果唔會好，未必手感就好強。因為未必掟得行支竿頭，未必掟得咁行支竿頭。係輕啊，大佬你而家。係啊，好輕啊。幾嘢得㗎？依家講緊隻蝦係5秒沉一必啊，好似係。我屌咪好攬眼。哇！要咁樣拉杆都唔中，出色！依一下就睇到我自己。睇到，我都睇到啦。唔知影唔影到？我呢個眼睇好清楚。哦，真係幼絲啊，真係兩回事。唔係兩回事，係應該嘅。哇！但係唔好打獵喎，大佬，打獵真係冇命。針冇兩頭利㗎啦，係咪先？針冇兩頭利就定到嚟㗎啦。又一隻好 size 啦，唉，果然係有感度，有感度，果然係有啲料到。一齊講，呢個大師呢支竿頭用大陸嘅講法幾好，係啊。可能孭重啲仲好啊！但係我吊到咁輕都得，1.5 basic 嚇，5秒沉一搣，你諗下幾輕，都吊得到。細隻嗰啲都有中，大隻又中，又一兜啦。頭先清咗一兜，依家又一兜又要入袋啦。唉，真係唔夠冰。我帶咗冰啊！咁我哋又爆盒啦！我哋又爆一兜啦！佢上次用呢個袋啊嘛，可能。果然係名不虛傳嘅時候啊，史上最強啊！我喺度。啊，你啲手勢又同佢又有少少唔同。呢支竿 feel 到啊！單蘇，又一兜又要入市啦！哇，真係爆到瀉咗啊！呢兜一陣間爆到瀉咗啦，已經氣下就爆瀉咗啦，就一兜啦！如果你帶得佢呢個袋出嚟啊？我嗰個好多個，哦，爆一袋啦已經，唔好意思。我哋今次有2個燈袋。唉，我哋嘅富二代喎，你要記住陳總喎。我做嘢就係為咗有得去釣魚啫。我唔會遺棄陳總喎，不嬲。我都話整翻輯專輯上去影下陳總嗰啲收藏嗰啲咁嘅小桶嘢。不得了啊！係啊，攞翻個專輯先。哦，一暗咗爭啲啊！爭啲。咁通用。
有出少少咯，出少少，出嚟哇，好重啊！一換新嘢，換翻隻大啲嘅蝦落去，佢又揀1.8蝦食，綠色，係啊，揀翻大隻啲蝦食，咁換翻嘢咪啱。要用你嗰啲電咯。見慣咗啦，冇啱啱咁落。換嘢咯，都係要換嘢㗎啦。始終個機頭唔係話真係大得咁誇張啊，你冇辦法，始終都係要換嘢。始終，都係中喎。不過冇。哇！但係我覺得咧，我而家用呢個版本嘅 Gemini 咧，去 gen 呢啲 output 咧，就真係效果非常之好，好靚嗰邊。視光幾好啊，今日。可能要揾部電話。